有人話到我咁嘅歲數，60歲啦，着衫就應該穩重啲。但係對我嚟講，着衫最緊要係氹自己開心，仲要着出自己嘅品味啊！今日放假，我就專登嚟星號廣場地下呢一間 Me Too 入貨。佢哋喺澳門就開咗10幾年噶啦，專走高端精緻路線嘅。我平時咧就最中意嚟呢度睇下啲歐洲品牌嘅，就連 TVB 愛回家嗰個咩長腳蟹都有着佢哋啲衫噶。佢哋啲應季款式幾多變啊！我就專攻呢一啲有設計感、顏色又夠 sharp 嘅款，着上身成個人都精神爽利啲啊！有啲人仲會話年紀都唔細啦，着到花哩碌咁，怕唔怕俾人哋講閒話噶？我心諗你啲人咁多咩？管好自己咪得咯！我活喺我自己嘅世界裏邊，最緊要就覺得舒服。好多人以為我60歲肯定喺屋企嘆世界，錯啦！我而家仲做緊嘢噶，做嘢咧就令人有活力，大腦同身體就 keep 自轉，個人先至有寄託，唔會咁易老啊嘛！自己賺錢就買靚衫，幾咁有滿足感啊！得閒好似我咁出嚟行下街，嚟下 Me Too， 揀下新裝，着出唔同嘅風格。翻到屋企就嗒翻2杯，聽下歌仔，生活都唔知幾寫意啊！如果問我有咩願望，就係一路咁做嘢，就一路咁打扮，越嚟越靚。就算將來到80歲啊，我都要做一個最靚、最識嘆世界嘅女人。又滿載而歸啦。